歡迎翻到嚟 Can Live View 頻道。今日會同大家簡單講下上網買由布院之心一啲嘅小 tips， 跟住同大家喺湯之平街行下掃街食好嘢。如果諗住打卡影相咧，我有個小建議，啲 cream 加埋一啲士多啤梨。出晒煙啊！哇，食咗1/3咧，都仲係大過我手板喎！哇，呢隻雞髀真係犀利，唔食過啊！都冇話自己嚟過由布院啊！喺之前記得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，全部都係用心製作噶。好，我哋而家出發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Can Live View 頻道。今集我就唔同大家講福岡美食啦，因為我準備咧會出發去呢個由布院，進行我哋幾日嘅由布院溫泉之旅啊！講到由布院，一定要講下由布院之心啦。呢架車咧非常之難 book， 全部都係指定席。不過唔使驚，今集我會同你深懷咗幾個重點俾大家，去點樣去搶呢張飛。咦，差唔多夠鐘啦，邊行邊講。好，出發去呢個由布院啦。我哋而家就揾翻個 JR 站先。我哋都早咗差唔多9個字去呢個 JR 站，咁咪早少少穩陣啲咯。之前有一集我哋已經詳細講解點樣上網買由布院之心嘅過程，大家有興趣嘅可以睇翻。今次咧我就 summarize 咗幾點嘅小 tips。第一點咧，好多朋友仔都話呢個由布院之心咧好難 book，但係其中一點咧就係好多人咧都係咧1個月前咧先上官網買 JR Pass 同埋揀位一次過去做。咁樣唔係唔得，不過壓力好大咯。好多時咧都會 miss 咗啲靚位。另外，大家可以睇到官方3日不九州 pass 咧就係15,000 yen，但如果喺 Trip.com、KKday、Klook 呢啲平台買定咧，最平700幾蚊港幣咧就有交易，有效期咧仲係90日。最緊要係咩咧？你可以早過1個月，譬如好似我咁，出發前2個月就已經買定張 pass 喺度，到你要 book 由布院之心嗰日，你就可以直入官網用 pass 嘅資料俾錢。咁就唔使嘥時間，又要買 pass， 又要揀位，一鑊泡啊！如果即係萬一如果真係 book 唔到9點幾同10點幾嗰班由布院之心，但係咧你又唔想2點幾先出發喎，咁其實仲有一個方法嘅，有一架車咧就由布號係紅色車身嘅，雖然佢冇由布院之心咁靚，同埋佢嗰個時間咧就再早少少，不過一樣可以去到由布院。好啦，第3點啦。去到最關鍵嘅網上揀位啦！如果你由博多出發去到由布院，沿途想比較容易啲睇到前因後報幾個景點咧，你就要揀 C 席同埋 D 席啦。呢啲位咧就比較容易睇到個景觀嘅。另外，如果你想坐車頭同車尾個玻璃位咧，你就要揀第一卡同最尾個卡嘅第一行啦。不過呢位咧真係好難搶。第4點咧就係關乎你全程車咧想熱鬧啲定係點啦。如果你係一個咧好怕嘈，想靜靜地睇下風景嘅人咧，你揀網上揀位嘅時候咧，就要唔好揀一啲咧近小食店嘅車卡啦，因為嗰度咧成日都會有人排隊啦、打卡啦、影相啦，好多人行嚟行去。但係調翻轉，如果你係唔介意，甚至係想第一時間衝去買手信嘅，咁呢啲車卡咧就最啱你啦。另外咧就有個小 tips，最早嗰班由布院之心即係1號車咧，係冇供應 B-Speed 卷蛋嘅。如果你係為咗食呢個卷蛋而坐呢班火車嘅咧，咁你就要留意翻，揀啲晏啲嘅班次，又或者去到由布院先買，唔好上到車發覺冇而失望啊！另外咧，如果你想喺火車裏邊咧食個靚便當打卡咧，就記得要上翻官網訂嘅。個預訂時間咧就係出車前1個月，去到3個營業日就要截止噶啦。唔好諗住上車先 walk in 去買啊！好多熱門款式咧，好快會賣晒噶啦。另外一點咧，成程車咧就大概2個鐘。不過大家咧就唔好掛住咧瞓覺同埋玩手機啦，因為咧會經過幾個景點嘅。去嘅程嘅時候咧，如果你聽到廣播響起同埋架車突然間慢駛咧，就代表咧架列車咧將會經過一啲景點。咁到時咧，大家就可以慢慢欣賞同埋打卡啦。仲有一點就係當你喺網上平台買完張 JR Pass 同埋指定席嗰張飛之後，究竟你喺邊度攞翻張實體飛咧？其實咧，當你去到福岡第一日喺機場嘅時候，你去到入境大堂揾翻 JR 嘅櫃位嗰度咧，係可以攞飛嘅。
又或者你去到博多站揾翻個綠色櫃位嘅 JR 嘅櫃位，嗰度亦都係攞到飛嘅。不過到時咧你要出示啦，呢個護照啦，同埋 JR 俾你個封 email 啦。最重要嘅就係你俾錢指定隻嗰張 Visa 卡帶埋嚟，咁你就可以一次過攞晒張飛噶啦。職員咧就會推住架車仔，逐卡咁睇下有冇乘客需要買紀念品，所以你坐定定咧都可以買得到嘅。我就睇啱呢條電話繩啦，又可以做鎖匙扣，價錢咧就2200英。成程車咧大概2個鐘頭多少少，大家睇下風景，食個便當，買下紀念品，哇咁快落車啦！同大家總結一下買由步院之心呢幾點啦，由買 JR Pass 到呢個揀位，到便當，再上火車睇風景嗰啲重點之後，大家應該都熟悉每一點啦，咁啊唔再怕 book 唔到車飛啦，咁啊可以輕輕鬆鬆享受下呢個綠色森林之旅啦。到咗由步院，我哋就喺湯之平街逐間小食店試食掃街啊！而家我哋去第一站咧，就係一間咧入味嘅綠茶雪糕鋪頭。佢啲綠茶雪糕咧有分5種味嘅，1至5，你中意甘啲、甜啲，任你選擇啦。由由步院站行過嚟呢一間鋪頭只需要3分鐘，佢亦都係咁多間人氣鋪頭之中最近由步院站嘅。好，而家試呢個綠茶雪糕，非常之人氣嘅店鋪。綠茶嘅濃度就分1至5倍，1倍就係最淡，5倍就係最濃，全部劃一都係600英一杯。另外佢仲有淺啡色嘅焙茶雪糕選擇嘅。啱啱食完佢個綠茶雪糕，我就揀咗3號嘅純度。咁啊，因為唔怕太苦啊，咁亦都唔想話冇味，咁啊揀中間啦，咁啊揀咗3號嘅。咁我覺得啱啱好嘅，咁啊濃味咧，我覺得適中，香香滑滑，好香甜，值得推介。掃街第2站點會少得呢個由步院名物啊 Biscuit 嘅呢個卷蛋啊？唔食過都冇話自己嚟過由步院啊！呢一間神台級嘅名店 Biscuit 咧，係由由步院一間好出名嘅溫泉旅館山莊無量塔開嘅。雖然聽落係一條好普通嘅奶油蛋卷，但係就係呢一卷令到無數人朝早未開門就嚟排隊㗎，遲少少都買唔到啊！啱啱訂完個 Biscuit 嘅卷蛋，俾我估中咗，真係冇晒。咁佢有2種味嘅，原味同朱古力味。咁一條咧就15cm， 1600英。咁我訂咗轉頭翻嚟攞。上次我就試咗原味，今次梗係試下另外一種朱古力味啦。睇下個盒，個包裝已經好靚啊，簡約得嚟咧又有質感。呢個朱古力蛋卷咧好鬆軟，好濃嘅蛋香。但係如果比較原味咧係仲香啲嘅。另外佢嗰啲 cream 好輕好滑，而朱古力味又都好香濃，成個配搭好夾啊！唔怪咁多人爭住買啦。下一站我哋唔好俾佢停，繼續食甜品。我哋去一間專食銅鑼燒嘅人氣店鋪谷字，皮皮碌佢有成3.56分㗎，好高分㗎。一入到鋪頭就見到啲職員整緊銅鑼燒皮，全部都即製，件都焗到金黃色㗎。另外除咗現場食之外，仲可以買翻去做手信添，保存期限呢就大概8天。而我就現場點咗個春天嘅期間限定士多啤梨嘅銅鑼燒，1490。好啦，啱啱試完佢個銅鑼燒，嗰個感覺好正，個口感好豐富。首先係個銅鑼燒個餅咧，個蛋味好重好香，跟住個 cream 咧好滑溜，連埋個士多啤梨咧好香甜，個口感非常豐富。但係咧60幾蚊港幣咧，就睇下你覺得值唔值得去打下卡試下啦。食咗咁多甜品，下一站要轉下口味啦。
呢間吉五係嚟自大分縣中津市嘅炸雞專門店。大分縣有2間分店，一間就係本店，另外一間就係呢度湯寶縣分店啦。好啦，而家試下呢個雞胗，即係雞腎。一份雞胗咧，大概有6至7嚿，就420 yen。個面好酥脆，塊皮好薄，而且醃得好入味。裏邊咧個腎咧好彈下，唔錯。而家試個炸雞，原味炸雞，一袋咧就有2個嘅呢個炸雞，卜卜脆嘅塊皮，好鹹香，但係又唔會死鹹喎。哇！熱辣辣，呢個就原味。哇！啲雞肉啲汁咧出晒嚟。天氣涼涼地食咧，真係暖入心，一流。出晒煙，即叫即炸呢啲，即食呢啲真係正。跟住唔好俾你停，繼續食炸嘢。去由布縣金賞可樂餅啊！佢喺由布縣咧就有2間分店，其實都好近嘅啫，不過都係咁多人排隊啊！呢一站嘅掃街咧就係金賞嘅可樂餅。聽到名都知啦，攞金獎獎都係即係威水嘢啦。好，試下先，佢個皮咧炸得好脆嘅，哦，好脆，裏面好熱啊！一個就200 yen，我哋食過最經典攞獎嗰個，有10幾種口味，唔同口味，有馬鈴薯啦，有牛肉、豬肉，奶油又有，芝士又有，多到咧數唔晒。裏邊咧醬卜卜，出晒煙啊！新鮮出爐啊，睇到流口水啫。個皮真係炸到好脆，啲薯蓉咧超級滑，仲食到少少洋葱粒，聞到少少和牛嘅香味。雖然係炸咧，一啲都唔油膩，200蚊一個，抵食。跟住呢一檔咧就係專食咧炸雞髀、炸雞皮、炸雞胗，仲有日式炒麵嘅。哇，好香噴噴！現場見到師傅咧喺度炒咧，哇，又落醬汁，哇，好香好香。咁我自己咧就嗌咗個炸雞髀，咁啊900 yen 一隻，咁啊而家等緊佢整嘅。呢間宇佐炸雞高田屋喺大分縣有好多分店嘅，而由布縣呢一間咧就係2025年年尾開嘅。佢除咗佢嘅招牌炸雞之外咧，佢最出名咧就係佢嘅日田炒麵啦，價錢由700 yen 到900 yen 不等。等咗10分鐘，炸完出嚟啦，脆卜卜。啲雞皮好脆，哇，好熱氣。哇，食咗1/3咧，都仲係大過我手板喎。哇，呢隻雞皮真係犀利。個皮咧炸到好脆，但係裏邊啲雞肉咧仍然係咁嫩滑，好多汁。啲雞咧用佢自家製嘅醬汁醃過，非常入味啊！中意食炸雞嘅朋友一定要過嚟試下。希望今集由布縣之心嘅小貼士幫到大家網上買飛，同埋喺湯之平街行下掃下街嘅體驗真係幾正㗎。下一集繼續我哋由布縣嘅溫泉之旅，下集見。